啊，好啊，你幫我抽一張。呢張咩嚟啊？大聲啲講。係我哋下一張係薯條，係薯條，下一個係薯條。下一個薯條。好，你都幫我揀個朋友仔，你幫我揀下一個朋友仔啊！嗌名得㗎啦，嗌名，嗌名，嗌名，嗌邊個？下一個係雞翼，雞翼，雞翼。哦，你都幫我揀下佢。我哋下一張係橙汁，橙汁。係啊，我哋下一個係蜜炸雞雞尾，蜜炸雞雞尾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有魚柳包啦，有蘋果批啦，有雞翼啦，有薯條，有橙汁同蜜炸雞雞尾喎。有冇小朋友想？有冇小朋友就嚟 bingo 㗎？有冇小朋友就嚟 bingo 啊？你揸咩 bingo 啊？你 bingo 咗添啊？你攞一睇下先，咁快嘅？咦？我哋未有麥樂雞，呢個麥樂雞嚟喎，未有麥樂雞喎。有麥樂雞啊！呢個係雞翼啊！呢個係雞翼，你爭小飛飛啊！呢個係。有冇小朋友未抽過但係想抽㗎？未抽過嘅小朋友，你係咪食緊蜜炸雞雞尾嗰個？食緊雞翼嗰個，好。蜜旋風，蜜旋風，藍色杯嘅蜜旋風，蜜旋風。嗱，邊個開出嚟問姐姐攞禮物啊？邊個開出嚟問姐姐攞禮物？出嚟問姐姐攞禮物啊！咁我哋邊個小朋友唔使歡心，我會繼續抽啊！我哋請。下一個係漢堡包，漢堡包，漢堡包。我想請。下一個係沙律，沙律，沙律，沙律。唔係啊，下一個係新地桶，新地桶。咁我哋抽多最後兩張，攞下最後兩張。咁小朋友揸啲咩 bingo 㗎？麥樂雞，除咗麥樂雞仲有啲咩啊？小飛飛係咪？好，幫佢請。我請先，幫佢抽一張先啦。下一張係小飛飛，小飛飛係啦，小飛